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我呢2-3個月咧連續去咗呢個香港啦、新加坡啦同埋泰國啦嘅一啲嘅個人感受啦，同埋咧就持呢個 MM2H 嘅人咧就入境馬來西亞注意嘅一啲嘅事項啦嚇。咁啊，首先講下香港先啦。咁啊，今次翻香港咧，主要係因為咧阿仔咧就年滿18歲啦，就要翻香港咧換領呢個成人身份證啦嚇咁樣。咁啊，冇翻3年香港咧就好唔慣嚇，因為人實在係太多太逼仄啦嚇咁樣。咁啊，好多時咧喺街度咧都見到人與人咧就嗌交嘅情況啦。咁啊，因為真係生活緊張嚇，咁啊好普遍嘅呢啲情況嚇。咁啊，我識好多大馬嘅朋友咧，都以為咧香港物價高啦嚇咁樣，咁啊買嘢啊食嘢啊都好貴啦嚇咁樣。咁啊，其實有少少誤解咗嘅嚇咁樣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你話去到遊客區嘅，咁全世界都係貴啲㗎啦嚇。咁但係如果你去返住宅區咧，其實去街市買嘢啊、食嘢啊、去 supermarket 啊，咁可能好多時咧都平過馬來西亞添嘅嚇咁樣嚇。咁啊，就算食嘢貴少少嘅，但係佢嘅份量就真係好大份嚇咁樣嘅。咁啊，去完香港咧，翻嚟馬來西亞咧入境嗰時咧，我持 MM2H 咧就冇問題嘅嚇。咁但係阿仔咧，因為用呢個 Student Visa， 咁啊佢嘅 Student Visa 咧就嚟過期啦咁樣。咁同埋咧外國人咧入境馬來西亞咧就需要填寫呢個Digital Arrival Card 嘅嚇，去3日內。咁佢嗰度有一欄咧就nationality 咧國籍嗰度咧就可以揀香港嚇或者 China 嘅嚇咁樣。咁啊我以往咧就揀呢個嘅 Hong Kong 嘅嚇咁樣。咁但係咧有一次咧就我太太入境馬來西亞嗰陣時咧，佢就話佢咧就錯嘅嚇咁樣，應該係要填呢個嘅 China 先啱咁樣。於是乎咧，今次去香港咧我就填寫呢個嘅 China。咁唔知係咪呢個原因啊嚇咁樣，咁就俾咗我個仔咧就30日嘅居留權啫嚇。咁啊死火啦，因為唔夠時間嚇換領呢個 Student Visa 咁樣。於是乎咧又要再出境一次啦嚇咁樣。咁於是乎咧第2次咧就去新加坡啦，諗住近近地啦咁樣嚇。咁啊今次咧去新加坡咧，俾我感覺咧啲物價好貴，食嘢又貴，貴過香港好多嚇咁樣嚇。咁啊冇咩特別去玩嚇，主要就想攞翻呢個90日嘅居留權咁樣啫嚇。咁啊今次咧我就填呢個Digital Arrival Card 咧就填呢個 Hong Kong 啦嚇咁樣，咁啊諗住啊冇問題啦嚇咁樣。OK， 咁啊翻嚟馬來西亞嚇，咁啊入境嗰陣時咧，咁啊我就堅決咧就唔用 Auto Gate 嚇咁樣，咁啊喺 counter 度排啦咁樣。咁啊點知一路排到我嗰陣時咧，就部電腦咧就 hang 咗機啊咁樣嚇。咁咧就嗰個官員咧就揸住我本護照嚇，要我一定要去 Auto Gate 嗰度咁樣嚇。咁啊冇計啦，因為佢揸住我本護照。咁啊我都問佢有冇問題嘅咁樣嚇咁樣。佢話冇問題嘅嚇，Don't worry, trust me 咁樣嚇。咁啊梗係信佢啦嚇咁樣。好啦，咁啊入咗境啦，咁啊跟住咧我再上網咧 check 翻我嘅入境記錄咧。點知佢淨係俾我30日我啫，真係陰公 MM2H 都係咁樣。咁啊其實咧嗰個官員咧，其他官員啦亦都話過俾我聽嚇。咁就譬如 KLIA 啊咁樣，佢會有 MM2H 嘅 counter 嘅嚇咁樣。咁啊，但係 KLIA2 咧就冇嘅嚇咁樣，所以都要睇翻啊大家嚇。咁但係 Auto Gate 咧就真係唔好制啦嚇咁樣嚇。盡量都喺 counter 度排隊嚇。好啦，於是乎咧又要出多一次 trip 啦嚇咁樣。咁啊跟住咧就去呢個泰國啦。今次咧去泰國咧就去呢個嘅布吉嘅嚇。咁啊我都好耐冇去過啦，幾十年冇去過布吉啦。咁啊之後都係其實去曼谷多嘅嚇咁樣。咁布吉俾我感覺咧，今次咧就好舒服嚇。咁啊啲嘢平啦，一定平啦嚇咁樣嚇。咁啊啲人比較 nice 啲嚇，咁啊有禮貌嚇。咁同埋好多人都已經識講呢個普通話啦已經。咁喺布吉玩完之後咧，我入境呢個馬來西亞嗰陣時咧，我又堅決唔用呢個 Auto Gate 嚇，咁一定咧就去 counter 嗰度排隊啦。咁啊今次冇問題啦嚇咁樣，因為我Digital Arrival Card 嗰度咧我就填寫埋喺 Hong Kong 嘅嚇咁樣。咁阿仔咧就俾咗90日佢嘅嚇咁樣，咁我就 MM2H 咧就更加冇問題啦嚇。咁啊終於成功啦嚇咁樣，咁啊連續無啦啦去咗3個地方嚇咁樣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去布吉去咗邊度玩嚇咁樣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個為止嚇。好，嚟到呢個納卡 Weekend Market 啦，非常熱鬧啊！呢度好有氣氛啊！
哇，非常之正啊，好有氣氛啊呢度，而且唔係好熱啊呢度，涼涼地，哇，好正喎呢度。有瓦遮頭啊，好舒服啊，唔焗㗎，一啲都唔焗㗎。喂，呢正啊，一串串魚蛋。哦，魚肉50包，和以前一樣啫咩啊？哦，都幾吸引喎。雞蛋咁樣一串點樣食咧？連埋殼啊！哇！呢度有蠍子食啊！買落嗰度入邊嗰袋都蟲啊！好多蟲啊！真係澳啊都有啊，澳都有啊呢度。嚟到呢個哈朗路啦，咁啊呢度好舒服啊，步行街咁樣啦，好多 souvenir 啊咁樣啊嚇。哦，手信街呢度真係正喎正啊！哎呀，終於嚟到呢度啦，有啲 Harry Potter feel 啊！哦，要呢度買飛先嘅。哎呦，好 Harry Potter feel。哎呦！哇，好乾！哎呀，你睇，咚咚咚咚咚！哇，好特別啊！你睇上高有隻龍啊！哇，好大隻龍啊！入邊仲有係蛇角巷啊！呢個係咪反蛇角巷啊？哇！斜角巷啊！細細啲，哇！好靚啊！好正啊！一定要嚟呢度啊！哇！好正啊！呢度，哇！你睇下啲嘢食，哎呀，好特別嘅，哎呀，哇！呢個啲嘢食咁嘅款喎。哇！呢度仲有啲嘢食，哎呀！正啊！呢個
個就係奶油啤酒啊！如果大家離開呢個他朗澳咧，即管可以嚟呢個 Macquarie Tavern 嗰度咧，就食下嘢啊嚇！咁啊幾特別㗎個氣氛啊，唔錯嘅個環境啊！今日我哋咧就去呢個嘅皇帝島同埋呢個珊瑚島，咁啊而家等坐船，多人啊！哦，呢度就碼頭啦。哇！真係大浪啊！做嘅沙灘啊，好靚啊！呢個沙灘。太大啦！好清喎啲水係，其實好清嘅。我想試下睇下凍唔凍。哇，好靚！而家喺餐廳入邊啊。好，嚟到珊瑚島啦。呢度就可以游水啊！呢度冇咁大浪。